呢個係停車場位置連一個車位嘅。呢度行入去就係佢嘅大堂位置啦。呢兩個就客 lift 啦。呢個單位距離地鐵站其實都好近啊，步行大約係5分鐘到可以去到地鐵站口㗎啦。沿路都有瓦遮頭嘅，就過馬路就係過地鐵站啦。上到單位其實行幾步就到呢個單位門口㗎。呢個單位係邊樓嚟嘅，咁就有 L 位嘅窗啦。佢前身係做餅嘅工場，咁而家工場冇做啦，咁裏邊啲嘢咧就全部都拆晒啦。單位係好開揚，同埋個光線好好，樓底係正常高度啦。行前少少嗰度咧就有一個房仔，就係以前要嚟做雜物房嘅，咁都係板間嘅啫，拆得嘅縫牆。再隔離嗰個位置咧，都係一個房仔，咁啊可能擺一啲係比較緊要啲嘢啦，可以鎖門嘅，唔中意可以都拆得。咁呢度入去咧就係廁所咯，一共有3格，咁正常都夠使用㗎啦，有洗手盆啦。出返嚟見到其實全部一罅都係窗嚟㗎啦，因為係單邊樓，個景觀都好開揚，柱位唔多啦，得一條啫。呢個單位係38年樓，咁尺數係3150尺，實用率好高嘅，呢度都差唔多有2700尺實用率㗎。另外下邊停車場個車位咧，另外放售就係120萬開價，咁工廈嚟計車位其實係比較係稀缺一啲嘅，無論買賣同埋租咧都係比較受歡迎嘅，係供不應求嘅。呢個單位嘅售價其實都唔高，唔使1000萬，900幾，租都可以，租都係10蚊多少少啫。有興趣嘅約我上嚟望一望啊！電方面都係大電嚟嘅，有400M 電，因為之前係做呢個工場嘅，所以電係一定係足夠用嘅。咁另外佢入門口嘅位置咧，呢一度咧係一欄嗰啲櫃嚟嘅，可以擺下雜物啊咁樣嗰啲啦。